้ฉันที่ฝันเจ้ามองดูเลี้ยวเจ้านั่งมองดูเลี้ยวจงไว้ตาโจเจ้าหากว่าวัดพอเลี้ยวฟงยีเลี้ยวเลี้ยวเก่าสั่งยีในทางเสือกว่าหุ่ยหักมีอยากสั่งยีเมาก่อจงใจปัดจนหมดเตียงจูดิ้งยืนจริงยัดยีไอ้ดอกก็ทีมเวิร์กเลยให้ก็ได้好特別的就因為呢度所有人都五湖四海啦但係咧大家識嘅係好唔同嘅互相合作就好似我哋成間醫院咁樣咯其實我係最感動咧就係成班同事咧都好肯無私咁樣付出啦佢放棄曬佢哋嘅假期佢個間期咧就其實係任我調配嘅其實我覺得最大功勞係班同事咯即係我都好感恩佢哋係可以喺即係喺呢個抗疫嘅時刻裏邊咧。都可以付出咁多咯。有啲同事可以完成咗個 deploy 嗰個 period， 可能過咗六個禮拜，醫院範圍見到，佢都叫我哋繼續加油啊，同我哋打氣啊，咁呢個都係好窩心嘅。每個同事都發揮緊唔同嘅角色啦，咁有同事就可能幫我哋去 book 酒店啊，可以大家住埋附近啊，就可能三四個同事一齊搭的士翻工放工啊，都係一個支持嚟嘅。上了急彎，一秒從未想折返，就望到了，就能望到了，終會踏足。最緊要大家都是小心為上，齊上齊落。我相信疫症終必會過去嘅。雖然好似好老土咁，但係我相信呢一場仗總會有完結一日嘅。取勝嘅方法就是大家全間醫院上下一條心，咁就努力去做，就一定會見到曙光嘅。希望大家一起堅持下去，咁咧就喺呢個抗疫嘅路上咧，繼續俾啲掙扎。喺一個咁艱難嘅時刻入邊啦，我哋作為前線啦，不如一起大家手牽手，好一起戰勝呢個疫情啦！各位同事加油！我期待同你哋一起打邊爐、去 party room 同唱 K。醫護加油 ，Super B！ 齊心抗疫，一起加油！除口罩見。成全這最美歷險，逆光中進化，不甘安自動萬變。各位同事大家好，17年前嘅 SARS， 今日嘅新冠狀病毒。兩個不同的年代，但都需要一班勇敢、願意承擔、緊守崗位的護士，為到我們聯合醫院護士，我們感到驕傲。在疫情裏面，大家互相信任，共同進退，雖然不是完美，但都是一個經典。很開心見到一班年輕的護士，他們已經有能力去應付和面對危機。最重要的是我們保持到樂觀、積極的情懷去照顧病人。今年護士節沒有大型的活動，我約定大家明年護士節我們再一起慶祝，祝大家身體健康。一生走出錯地點，趕下雨。